Hello，歡迎翻到嚟港人港利啊！英超新年快樂先啦，各位！新年快樂，新年快樂！咁英超1月1號啊，係1月1號啊！1月1號就嚟緊快車，就即刻有個英超嘅新年波睇啊！19輪，咁第19輪咧，我哋就0-0和咗列斯聯嘅，港尾爾嘅列斯聯啦。咁其實好膠着啊，成場波，咁攻勢都唔係好鋭利。雙方都冇乜好到肉嘅攻勢，最到肉嗰個咧都係越位嘅。咁所以呢場波新年流俾場悶波大家睇下。主場其實睇得麻麻地，但係我哋係升得上嚟4位啊嘛。係已經係升得上第4位㗎啦。升得上4位，咁但係喺我哋後邊嗰啲全部都輸嘛。都係和，即係總之冇踢過咁咯。4-5-6，我哋個對手暫時係曼聯同埋車路士，咁佢哋兩個都係和咗嘅。咁我哋把握唔到可以拋離多佢哋兩分嘅機會咯。唔係曼城同埋車路士，曼聯同車路士咯，拋離唔到佢咯。咁但係樓上嘅維拉都輸波嘅，咁我哋追近得1分咯。咁但係唔好望冠軍住。咁如果講爭頭4咧，今週嘅賽果都可以接受嘅。咁啱啱打完19場，我哋有32分，排第33分，排第4位啦。咁拋離緊車路士同埋曼聯3分咯。係啊。咁但係今日呢場波贏唔到佢哋，其實就係要打 pat pat 嘅。我又想講我哋前邊嗰個伊薩受傷又係一個好俾人哋捉晒路啊！你揾3個釘死阿細伊搞掂㗎啦。咁今日阿域斯係一般般啦狀態，咁但係成個情況唔係淨係佢一個踢得唔好啊，係我哋對住一隊榜尾嘅都做唔到一個好統治力嘅一大段時間好多個攻勢出嚟。係啊，一人一啲有時形勢去翻對方嗰邊，我哋壓唔住成場比賽啊。係啊，咁啊睇下我講個出場陣容先啦。好，龍門艾力神，唔好意思。中堅哥拿迪搭住雲迪克啦，左邊羅伯臣，右邊巴特利嘅。咁防中兩個宗師搭住加芬比，攻中蘇布斯利，左邊域斯，前面伊基迪基，右邊打翻菲林榜喎。其實問心最耀眼嘅上半場，其實就係菲林榜咯。係啊，睇一睇，但係你睇到個進程就知道佢幾下都可以佢落到底嘅。其實佢係可以佢個短途加速咧，快到你人唔信㗎，一撥就過嘅。係啊，咁但係問心成個上半場去到頭10分鐘咧，大家都係膠着到冇攻勢，大家喺中場搶咯。咁啊，菲林榜攞幾次底咧，就傳出嚟唔靚啦啲波。幾個係傳出嚟冇上次咁靚啊！佢今日佢出親幾個咧，出唔到地波。咁去到開波啦，同埋呢個升班馬咧。佢哋嘅防守真係好狼，即係好佢反而我覺得佢好整體啊！今日喺前邊搶得好啊！佢哋喺前面搶，咁但係我哋變咗咪要膠着咯？有時打唔穿，唔同上場嘅狼隊，我哋可以撳住攻啊！佢都做唔到出嚟。上場狼隊今場嘅列斯聯明顯係比狼隊打得好啲嘅。係啊！咁一上半場10分鐘啦，就已經伊基迪基喺前面。搶到一個靚波，搶到對方，但係唯獨一次，然之後佢仲有後爭傳俾阿宗師同佢做個3個短傳，即刻傳翻俾佢，佢搞翻大位用左腳射，但係就唔夠力啦。咁呢個龍門接唔到，係擋到出嚟啦。咁就係唔夠力咯。但係佢同阿宗師呢個默契咧好靚，好靚。呢個波佢兩個一個後爭一個撥，不過臨跌，宗師臨跌低撥翻個波俾佢，呢個係靚嘅。咁但係最慘就係佢撥翻大位，再用左腳射唔夠力咯，即係右腳射佢好多嘅。咁跟住去到13分鐘啦，其實哥拿迪今個上半場咧，佢成日都偷啲長傳想偷雞嘅，幾嘢都係想嘅。咁今13分鐘呢次咧就係第一次偷到雞，斬上嚟俾阿伊基迪基喺禁區頂嗰度，佢護波能力係喺呢球波裏邊顯現晒出嚟。佢喺禁區頂護住，其實個波佢蝕嘅俾人後面掹啊拉到定有咁滯啦！就有一個就係跌佢啦，望到。然之後佢拐翻個大位出嚟俾阿律斯射，律斯就第一時間射俾人封到，其實封唔到呢個波入得嘅。
係啊，即係咁巧就俾人嚟，即係唔係咁巧對方打得好啦，就封得住個位咯。咁但係呢個波如果講真，伊基迪基肯跌咧，肯扮下嘢咧，其實有機會實現埋。係啊，佢紅腰抱住嘅，係啊，即係前面另一個角度睇住佢咁就攬住條腰，拉住，然之後臨佢瞓落去已經出埋腳啦。佢唔夠，佢唔夠啊！唔夠蠱惑啊！係啊，真係唔夠蠱惑，佢老實一口啊！佢可以跌嘅，其實呢個波。佢使唔使發脾氣咯？係啊，你咪投訴咯，佢之後即刻投訴啊，但係都冇用啦，因為你冇跌，咁你拉下咁樣，然之後你又撥多個波出嚟，人哋當俾啲得益俾你，然之後射咗啦嘛，有機會好難再咁樣吹翻，因為佢始終你俾阿迪亞斯跌咗啦。你摸一摸佢已經好似哇！南美人係好容易跌，嗱，即係蘇亞雷斯啊、迪亞斯啊，南美人係蠱惑啲嘅，南美人蠱惑啲嘅。係啊，一掂嗰啲，佢唔係喎，佢好波就一路咁 hold 可以唔跌喎。係啊 ，hold 住一路拉住，一路想射。3個人圍住佢都射唔。都俾佢搞到出嚟俾律師射啦，所以呢個波靚嘅。咁但係跟住13分鐘去到而家呢度去到30分鐘，其實嗰個形勢又去翻膠着啦。喺其實最叻好多個攻勢都係由10分鐘至到15分鐘呢5分鐘嘅啫。係啊，跟住又要等到成30分鐘先至開始好翻啲。同埋今日阿域斯嗰個狀態唔夠靚啊！就係頭10分鐘靚咗，十零分鐘，跟住一去到20零分鐘就跌鑊啦。睇到佢跌鑊㗎，攞個波又唔係好順啊，有啲嘢唔俾個波又後爭啊，又唔係好夠力啊，兩三嘢㗎。有陣時好，即係佢有狀態嗰時，佢啲後爭靚好靚嘅到咧，飛起㗎嘛。今日狀態真係爭啲。係啊，阿史樂喺度啦，睇到阿寶貝，咦？好似攰攰地喎，攰地。呢個月係要踢3場，嚟緊仲要踢4號9號啊，係嘛？呢個月連續踢3場，所以要即刻半場場就收起佢啦。60零分鐘。係啊，咁去到31分鐘嗰陣時咧，就係艾力神一個低級錯誤嚟嘅呢個。佢係無端端睇中阿宗師喺三隻位，佢想腳面片個波俾佢用啲力。但係呢個波就喺中間俾人截咗，好彩啲空門人射得唔夠力啫，佢回身接得翻，即係補翻自己嘅犯錯，好彩，因為呢個係犯錯嚟嘅，要大力好多嗰個波，其實傳出嚟嗰陣時個角度同埋個力度都唔夠啊，因為佢側邊有個人啊，佢側邊有人，佢要即刻交出去，要大力啲咯，係大力啲係勢力嗰頭。而個波又喺左邊啊，佢又唔信自己嘅左腳，佢用右腳，咁右腳其實要佢嗰個位應該清出界啦，因為佢個方向要清嘅。咁但係如果佢唔想清出界咧，就用腳面片出嚟咁去交準，但係又就唔夠，好難交，其實好難腳面咁樣俾對準波，即係你長區內球員俾到都覺得靚龍門，呢個係好高質素嘅嘢嚟要做到。佢去到80分鐘啦，艾力神其實已經係一個80零分鐘啊，85分鐘，佢已經係佢做一個清道夫咯，清道夫啦。唔需要攻上嚟。佢完全唔喺個龍門前面，就係直頭係雲迪克嗰啲上晒上面，佢又頂波攤波，艾力神出波係臨尾嗰陣時啊嘛。咁嚟講翻32分鐘呢度，咁終於都艾力神即係補咗個屎忽之後，一個快攻啊！其實32分鐘即刻落個神壓到落去底，出一個叫做靚波嚟，但係唔知點解冇人攝到近處嘅，即係冇人攝入去頂個波，咁個波漏咗去尾處俾阿菲林博。菲林博又做得好喎，攞咗波拐翻嚟個大位傳，佢半傳半射。係咯，佢係半傳半射嘅，佢係應該想射嘅，但係左腳唔夠力咧，變咗好似傳咗落去阿伊基迪基個頭附近。拐翻大位傳翻出嚟，伊基迪基頭附近咧，咁其實伊基迪基個差唔多空門咁滯啦。係啊，頂入去就搞掂呢個波入得㗎，絕對入得。絕對入得空晒啊！空晒㗎啦，佢只不過係頂嗰陣時，因為佢隔離有個人，佢想個頭前少少啦，快過佢，咁啊表個波喺個龍門口打橫頂翻落去，頂落去個龍門個頭殼頂度。好搞笑㗎！個龍門就〜都想點？頂落去。如果龍門頂得歪啲，佢可能睇入擺橫龍都得啦。烏龍啊會。但係呢個波好大機會，如果佢唔係為咗想爭先右邊嗰個球員咧，佢批咧就入咗㗎啦。
佢就要擁前個頭去同人爭頂，一擁前嗰個方向個來勢，個波來勢就係喺佢擁前嘅前邊，所以佢變咗可以直頂咁樣咯，冇得直頂橫。係直頂橫，即係佢面向緊橫啊嘛，擁前咪直頂咁橫咯，佢冇得佢跣唔到佢自己嘅左手邊咯。因為佢隔離有個掹住佢啊嘛。佢要避嗰個人咯。咁但係把握唔到呢個機會之後，其實去到35分鐘，終於都有個快攻嘅。呢個波就睇到阿菲林亞非常快到不得了。我哋後半場蘇布斯係掉個遠波俾佢啦，佢其實已經係蝕緊2個身位嘅，起碼2個身位。係啊，佢嘭嘭聲出嚟，佢加速佢就冇啦。係啊，咁但係呢個波佢嘭嘭聲過完之後，佢拐翻出嚟俾阿宗師呢個波就係佢傳出嚟嘅波唔好用高波，即係唔好離地咯。要打佢唔要地波啊嘛。係啊，如果撳地波出嚟，域斯可以即刻射嘅咧，就變咗好似可以上半場嗰個上一場加芬比咁樣即射。咁但係呢個波冇啊，彈下個波。係高波，因為唔係高波啦，喺膝頭哥咁上下嘅位置，好難攞啊嘛。咁你要攞嘅，一攞就3個人埋嚟。3個人埋嚟啦。但係如果好狀態嘅域斯咧，有機會攞唔攞啦？但係今日佢就係唔夠好狀態啊嘛。係啊，呢個波其實係難攞啫，但係如果勁嘅佢可以攞得靚啲嘅。係啊，咁我覺得你啲過埋係啊，有機會啊嘛。唔得啊。係，咁變咗呢個波又係嘥咗咯。其實上半場好多機會就係嘥咗呢啲咯。嗱，域斯腳又係啦，上半場。去到尾45分鐘，我哋有個角球，成個角球個波漏咗落去尾處俾佢。其實呢個波係浪費咗。係啊，域斯佢。講波佢都話：你可唔可以 hold 拐個靚位，然後先射啊？射得，佢即刻個波一到腳就起啦。急咗，即刻射咁好容易打飛機嗰啲。同埋佢唔係慣用腳嘛，用左腳更加難。更加難。你呢個波仲要即刻射，要掟埋抽埋，你右腳話好啲啫。佢應該拐大位呢個波，或者等一等。咁成個上半場就咁樣入唔到第一粒咧，其實最危險就係因為對住個鋼班升班馬，佢哋守得到我哋上半場，佢哋嘅信心都係好大，好有啲係點喎？有機會守我哋嘅喎，咁樣諗啊！如果上半場呢個波入嚟，呢個地基嗰個線頭槌入咗一粒，就已經係完全唔同啦。冇可能唔入㗎，佢一換阿卡弗路混入嚟咧，去80咁分鐘嘅時咧，去到尾啦。前鋒就係咁啊嘛，一掂個波就入㗎啦。係啊，好彩越佢就係唔知嗰個波可以頂翻埋嚟，頂橫。因為又係隔離嗰個白嗰個下半場會抽筋嗰個啦，23號。咁但係去到60分鐘咧，其實我哋有蘇布斯係有個遠射嘅，幾靚嘅，幾靚嘅。咁但係去完個遠射之後，即刻對方有個禁區頂手球，咁呢個龍門撲咗出嚟，撲咗蘇布斯利嘅遠射，然之後對方有個手球，但係嗰個手球變咗嗰個罰球咧，域斯又係冇睇啦，但係射得唔靚咧，過唔到人牆啊，淨係冇乜威脅嘅嗰個罰球，所以今日入唔到波，佢嘅狀態差係有幾大影響嘅。但係佢狀態差極都好，過1分鐘之後63分鐘，佢都俾到個靚波俾飛人博落底嘅。咁飛人博今日好多腳喺右邊出到波出嚟㗎啦，因為波出得都靚嘅，但係又係個地波啦。但係俾人又係嗰啲防守俾人攔到咯，好上半場好堅啊！俾域斯一腳就有空位，佢又俾唔到地波。今腳波咧，佢俾到地波出嚟啦，就係空位又唔夠。呢個地基搶唔到點呢個波，但係個線路係靚嘅，爭阿伊薩咯。係跟住5分鐘之後角球。雲迪克終於頂一個波最遲嘅，龍門飛到搭晒起身就知道好近嘅呢個波。咁呢個波其實我諗住雲迪克開齋，幫入去搞掂啦，幫去個死角㗎啦嘛。似死角啊！呢個波好似即係下半場最接近嘅攻勢啦。個角球啊嘛，唔計角球，我諗成個下半場最似樣都係呢個添啊！喺柱邊咁樣出就其實呢個波其實睇翻呢個波係好接近嘅。係啊，滴到冇得救㗎啦，滴到去遠處就係啊。就係唔得，又係爭啲。咁去到70分鐘啦，73分鐘啦，伊基迪基有個禁區頂嘅大射位，而未睇慢鏡之前咧，
其實伊薩又好叻射呢啲波係㗎但係一摸一又一拐個左手邊就抽個檔啊，就抽個死角網頂角落頭喎，伊薩。但係睇翻慢鏡，佢都識啊嘛，呢幾迪基呢個就其實唔係，就都生成3個波位嘅。係啊，但係睇自己都猛啦，射完之後，哎呀，點解射得咁差啊？係啊，咁跟住其實起腳已經冇啦，去到90幾分鐘咧。呢幾迪基先至喺禁區裏邊有幾腳落底上出嚟，呢個都靚嘅90分鐘。佢靚啊！佢爆落底，但係你不爆落底，睇下1、2、3、4、5個人圍住佢，佢想出個波好線路啦都已經。5個啊，好緊密啊！佢哋防守。其實去到嗰陣時，嗱60零分鐘，我哋已經將左邊嘅人換晒走啦，即係左邊域斯啦、中斯啦。左閘嘅羅伯臣啦，即係佢成條左數換啦。咁去到80分鐘左右，佢已經再撳掣，安顧無下，基艾沙換走巴特利先嘅，即係佢信阿菲人王多少少，因為菲人王今日表現真係好過巴特利啲。防守巴特利好啲啫，佢落底嗰下咧，菲人王好有把握啊。係啊，咁變咗同埋你就算防守，佢都快啊。即刻快過你想攻嗰個前鋒啊！回追嗰下都回追好快。咁但係去到80分鐘嗰陣時咧，其實我哋啲人聚晒喺左邊，換埋安古無下翻嚟咧。其實加普又喺左邊，安古無下又喺左邊，即係左邊好多人啦。咁加斯又喺左邊喺邊去。咁有一下淨係基艾沙都走埋左邊成6個人。係啊。咁但係人多就未必有用噶嘛。係啊，佢咪嗌翻阿基亞沙，喂，基亞沙你踢翻沙拿嗰隻嗰邊啦。安古姆係踢加普嗰邊。佢一定要啊！安古姆係佢係淨係識嗰邊啊。係啊。反而基亞沙左嚟㗎嘛。基亞沙左右都得。咁但係基亞沙有一兩腳其實喺拉到好開嘅右邊，想壓落底嘅，有一腳就完全爭啲過到啦，俾人拉咗。好撲街啊！有嗰個睇住喺禁區外拉佢一路掹住佢，哇！點解基亞沙會帶住個波咁慢嘅？原來俾人哋扯住件衫，因為半背脊睇唔到啊嘛。個球證你睇唔到，一路掹，一放手一入禁區一放手就跌咯。跌啦！佢咁你佢塊頭啦都要俾佢。原來係個球證睇唔到，但係 VR 睇到，但係唔係未入禁區啦。係佢冇得介入。係啊，佢冇得同你講話嘅，佢犯規㗎。吹罰罰球俾佢啦，咁唔得㗎嘛，最慘就係呢樣咯。好多啊！佢就肯定係罰球嚟嘅。話有一腳又係加普扮踢佢啊！冇踢到啊！其實慢鏡睇都係完全冇掂佢嘅腳嘅。完全冇掂到加普佢唔知有個後衞，加普想搶波想踢，佢扮加普踢跌佢即刻跌到點啊！踢唔到嘅。一睇翻慢鏡，哇！空氣嚟喎呢踢。咁去到呢班古惑仔，去到最尾，我哋已經好似我頭先話齋，龍門都已經打到清道夫啦。係啊。除咗有一個突擊，越位卡帕路雲入咗之外，其實對方已經係好一見佢完咗場，係咁樣慶祝法，知道其實好想和嘅啫。喂，大佬升班馬望住你舊年冠軍個利物浦能夠和好佢，開心我哋吉弟啦，係咯。好啦，轉頭翻嚟講個統計數字啊。好。如果呢個節目嘅話，就請你讚好、訂閱同埋分享出去啊！感謝 ，thank you。咁睇翻我哋嘅統計數字啦，其實射門嘅次數我哋唔少嘅，19射，19射4中，對方係4射2中嘅啫。角球我哋又多8個，對方3個。傳球嘅次數咧就係多好多，633次，對方288次。成功率我哋87%，對方66%嘅啫。咁明顯就係一高下，因為即係高低係啊擺出嚟㗎啦。係啊，一個19次，一個4次。咁但係睇6場波裏邊嗰陣時咧，我又唔係話太覺得對方唔好差喎。係啊，我哋又唔係話好統治得好好嘅啫。係啊，只不過係個數字反映出嚟咁，但係因為對方壓對方起唔到腳嘅。我哋做咗出嚟有啲浪射啦。咁我哋做啲浪射門咧又唔係好入肉喎，咁所以數字好似我哋好多射門，對方好少咁樣，但係形勢唔即係睇場波嘅形勢唔係咁誇張嘅，即係唔係話爭咁遠嘅，就4射19射爭成4-5倍，咁但係
對方係真係冇乜點射門啊嘛。係啊，但係佢壓上嚟攻下係好過狼隊啲嘅喎。係啊，係啊，好過狼隊啲喎，佢擺喺度邊有。狼隊好似就冇影咁，咪係啊一次都冇啊。係啊，好似係啊。對方今日呢場波咧，其實對方我哋斯聯咧個做法咧，我覺得幾好。佢上半場其實就用咗啲後備出嚟死守先。其實佢擺卡弗魯雲出嚟喺60-70分鐘咧係好關鍵嘅，我哋好危險啊！好驚啊！其實卡弗魯雲真係把握力高強啊！一掂嘢入啦，越滴滴。係啊，好在佢一入咗我話大鑊，因為佢一入咗我哋輸梗。係啊，對方防守你㗎啦。我唔入都喂，佢入唔到我哋入唔到佢波。入完場㗎啦，咁佢把握力真係好高個波。一掂就入啦，一掂撩過埋阿里神啦。好彩佢想攞個波嗰陣時，快咗一步突咗佢腳出嚟。係啊，其實佢慢啲都有機會攞到佢唔抵佢腳出嚟。係啊，因為佢人係後過雲迪克嘅，但係佢嘅腳突出嚟啫嘛。係啊，佢人係後啲，所以佢自己都以為自己冇越位嘅。係啊，係啊，想慶祝。係啊，好彩嘅。我大鑊啦！好彩啫，出去越位。係。咁如果譬如今日嘅話，我哋隊波啦，彈嘅好多人有得彈。咁但係如果要讚嘅咧，我想睇下真係都係讚菲林榜啦。菲林榜真係唔可頂啊！咁頭先都講過好多次啦，佢喺落底嘅把握力咧，撥一撥一個假動作，即刻就可以偷到半個身位出波嘅。同上一集一樣。係啊，咁但係佢個快好快，佢細粒到不得了。係啊，佢仲使嗰種力斯。咁但係佢要再加強佢出波嗰個準程度同埋出波個質素個智慧啊，點樣睇過上場讚一讚，今場又差咗啲啦。係上場係做得好嘅。係啊，咁巴特利咧就唔同佢喎，巴特利直頭想攻埋落去嘅。嗱，今日個打法咧，巴特利讓咗個邊俾佢嘅，好得意啊！今日係兩個閘位喎，雙閘喎。雙閘啦，咁但係佢原本係閘，但係阿菲林蒙就打咗前啲，所以佢落底嘅機會仲大啲咯。嗰個位係啦，咁阿巴特利咧就移入中間啲嘅。你見佢阿巴特利成日一攻嗰陣時咧，佢唔係壓邊㗎啦，佢係變咗喺 half space 位。係啊，攻入去中間中間插入去嘅。咁我其實問心，我要覺得佢呢個合作唔錯啊。幾好啊！喺個防守度好。防守非常好，防守得好，佢大家一個跑一個飆一個搶一個防守唔錯，所以今日零失球，佢哋兩個係有即係唯一要讚嘅嘢咯。你俾阿樂喺嗰個位死咗啦，今日係啊，又嚟㗎啦，幾靚佢啦！依家一個包一個閘，所以佢呢兩個就防守係 O K 嘅，所以要再將阿菲林磅嗰個傳中質素再提高咧，咁啊右邊又有得殺食。因為呢個兩後生仔夾得到咧，可以多個用法咯，唔使成日都出啲沙拿，因為沙拿翻嚟肯定沙拿打翻嗰個位噶嘛，一定噶嘛。但沙拿同邊個夾會夾好啲咧？沙拿好似同巴特利夾會好啲嘅喎，即係感覺上可能夾多咗啦，熟嘅夾多啲。我好似睇今年沙拿搭住飛人旁好少，有沙拿就冇得出㗎啦。佢係啊，好少。係啊。咁另外咧，要再講一講第二個讚嘅，其實好耐冇講啦。加芬比啊，加芬比真係好，佢中場截好多波。今日佢好多反搶做到。我哋點解有19射啊？就係因為佢個second ball 就執到啦。人哋想攻，佢一攔截反搶傳翻出去俾人哋攻，俾我哋嘅球員攻。佢壓到出去咯，好多佢反搶都響過3-4次嘅，我覺得好靚啊！所以今日零失球要讚都係全部都係防守球員咯。係啊，而再讚嘅都係雲迪克同埋哥拿迪。其實佢呢兩個。阿哥拿迪話：其實我都冇人買我㗎啦，都係踢翻好啲啦，踢翻好啲啦，望續約好過啦，係咯，望續約好啦。咁你個雲迪克咁佢雲迪克直情有機會入波添咁啊！去到臨尾80幾分鐘，佢直情打咗去前鋒㗎啦。係啊，射埋嗰個波，射起埋腳㗎，起埋腳啦！嗰個波佢後生嗰時係前鋒嚟嘅。係最後生嗰陣時。咁所以讚嚟讚去都係呢兩個後衞今日打得好嘅。咁今日最有問題嘅都係一隻攻擊球員。係啊。攻擊點解上半場10零分鐘到最後有啲
組織嘅，但係去到中尾段，人哋一逼搶一緊咧，做唔到啦。重演唔翻啊，宗師、力斯、伊基迪基嗰啲撞牆小有幾腳想做嘅，今日宗師後腳又細力咗，力斯俾嘅力水又唔係好到位咁咯。係啊，睇到個狀態唔係咁 fit。係。琴晚飲醉酒可能。咁啊，就係倒數啊嘛。係啊。咁但係其實應該就唔會嘅。即係以我所知啊，今日開波咧，琴日佢全部都一定要操練啊，捉住佢唔俾佢哋飲酒嘅。我一定夾到實嘅。咁但係自己喺屋企。係啊，同屋企人慶祝下都會㗎。因為阿史樂同我哋上一個領隊咁樣啊，高普唔同，史樂係俾你翻屋企嘅，高普係唔俾你翻屋企嘅。如果作客直情要一齊酒店住，坐一日或者咩嘢，要即係佢高普好覺得大家要係家人咁啊，你心靈先會相通㗎嘛。係，跟住咧，唔俾佢翻屋企，唔俾佢翻屋企咪好咯。係啊，嗱跟住其實66分鐘，今日換咗阿麥卡士打入嚟咧。我覺得 OK， 今日佢嘅表現唔係太差，冇乜甩流，佢係打嗰30分鐘咧，做到佢應該做嘅嘢，咁但係咧又冇咗一啲好關鍵嘅嘢都睇到咯。係啊，即係佢嘅狀態都係未就基本嘢咯，唔係舊年嗰個。唔係舊年就係出嚟做一啲好保守嘅傳送，好保守嘅分波，唔敢做突破，冇乜直線，自己又冇點樣爆落去，起腳又冇。即係譬如蘇寶咁，你起碼見到佢有遠射啊。係啊，咁你雲迪卡都有遠射啊！大佬你麥卡爾打你最叻射門嘅喎，你唔射嘅？係咯，咁唔係律師喎，佢射門好勁嘅喎。係另外除咗麥卡之外咧，其實同時入嚟嘅仲有加普同卡卡西，呢兩個都係冇聚咗太多人喺左邊啊。係啊。反而好似喺嗰邊開台咁嘛。係佢但係5個喺嗰邊喎。但係加普肯俾波佢啦，終於都即係落到底俾到波嘅。鬧到阿媽認唔到啦。第一腳就俾佢啦，壓到落底啦。咁84分鐘，安古姆係入到嚟，其實呢個僆仔好想睇嘅。佢啲腳底功夫好好啊！佢喺嗰度過到有兩下過到人㗎啦。係啊！但係佢始終佢因為唔係左腳過到落底之後，佢拐大位右腳又做唔到嘢啊！係啊！佢嘅腳底功夫係冇得頂㗎。即係單對單個人，其實左邊安古姆係右邊菲林磅，佢哋兩個個人嘅成功率都高嘅。係啊，都可以嘅，即係可見未來嘅話，如果沙拿唔喺度咧，沙拿其實已經過唔到人㗎啦嘛。完全過唔到啦，完全好難過。佢都係咧拐翻嚟點樣比波嘅啫嘛。係啊，所以個人咧都係靠呢兩個年青人。係啊，咁啊年紀大都34歲。係啊，咁今日咧就新年就係咁啦。新年呢場第一場嘅快車對住榜尾嘅列斯聯都係失分嘅話咧，下兩場嚟緊2-3日後就即刻要對高少少，因為高少少我可能會易贏啲喎富咸，因為富咸咧佢而家都係中下游嘅，佢今年佢哋富咸嘅成績都冇前2年咁好，而家佢排緊第12位，咁12位嘅富咸，我覺得我哋好打過呢啲榜尾，佢哋要爭唔好降班啊！富咸有少少高不成低不就，同埋我哋作客今年嘅成績咧係唔錯嘅。係咯，反而主場都贏唔到，成日都和嘅喎。係咯，主場反而成日贏唔到。咁啊，過2-3日我哋有見面㗎啦。到時其實唔好氣餒住，呢個快車仲有2場。對完個富咸，我哋再跟住打老虎啦，就對阿仙奴啦。好，大家緊張住呢2場，留住力嗱。富咸今日其實好多輪換嘅。哇！整換晒所有嘅機械沙、安古姆啊，都冇見過好耐啦。所以對住阿仙奴嗰陣時，其實已經攰咗2場，大家要睇呢2場點樣去留力啊，用兵啊，出邊個正選表換人咧，其實都好重要嘅。係啊，好，到時下個幾日我哋再見。好，新年快樂！新年快樂，新年快樂，拜拜。